Go, go!

咁啊，前面嗰堆啦，咁啊，我买得咗一堆喺后边嘅咧，大家都知噶啦，唉、哎，都系咧就包尾嗰只咧就，梗梗系嗰只金米德宝啦，同埋咧。

外档咧就准备咧过嗰只个阴阴威噶啦，包尾仲系一对啊！呢个金威德宝同埋咧金奔驰入直路嘅时候啊，灰马仲喺前面呢咧大换衣咧带嚟两三个马位喎。咁啊永和咧仲系喺个第二位后边打住上嚟咧，仲有只飞尔之梦。咁啊再后啲多咧里边咧仲有只金枪红。咁啊其他啲马咧都后上马都追唔到噶啦。灰马仔赢啦，呢个大换衣又系中野神，喂，进尖上嚟第二。 二位嘅咧菲尔之梦，第三名嗰啲就永和啊，第四名都好似到啊，嗰啲金槍。